而家中大魚啊，唔知中乜嘢魚，呢肯定係魚。屎斑啊！我估話大雞鋪嚟嘅啫。哦，咁多支。好，你好大。係我估一好大。唔係佬，一定唔係佬。啫，而家紅魚真係。你有萬股啊？1.5嘅啫，攞底。慢慢嚟啊，慢慢落船仔。呢邊，呢邊。左啊，嗰邊左。兩個。我肯定係嗰啲死人。向前啲唔該，打前啲。真係有金鋪啊！起碼阿邊哥，整個 V 字到佢啫。我而家行唔到得 ，OK。